不必理解說古怪的暗號，只因我一對天眼始終太老，心思精細總有分數，多苦路段我總可得到，攀山跳海我都永不卻步，只需要根據感覺他的引導，機警的我總有一套，問誰賣力實力我認最好，無構思我分析圈中哪個可疑，然而縱使身體此刻透支，來望我知，穿梭空間太過容易，讓你知，我話是追根究底，一心偵察到底，絕對機警偵探出位，憑我事實上為專偽，追根究底，始終偵察到底，撞破艱險的計中計，我解開至驚的這計。咦，可唔可以初步推斷到紅姐嘅死因啊？Aucun problème。初步睇嚟，死者係中毒致死嘅。佢手踭上面揾到一個新嘅傷口，極有可能係俾一啲針之類嘅利器刺傷。當然，詳細嘅情況要等佢翻驗屍先知。哎呀，老公啊，你真係慘啦！本來電視台做訪問噶嘛，無啦啦變個公事都有㗎。老婆向好處啦，而家有順風車坐啊嘛。個釘釘上面有好明顯人物嘅損壞，亦突出嚟尖鋭嗰部分有陣類似杏仁嘅味道。好有可能俾人搽咗啲生根之類嘅劇毒喺上面，不過都係等化驗過先至可以肯定。但係朝頭早嗰時個丁丁都冇事㗎，下晝點解無端端變個有毒嘅丁丁嘅咧？你哋有冇發現個丁丁喺上晝係頂頂聲嘅，但係當紅姐叮走喬德利嘅時候，個丁丁又變翻做叮一聲咧？你意思即係話個丁丁俾人換走咗啊？我懷疑喺晏晝放飯嘅時候，有人將嗰個頂頂聲嘅丁丁換成一個有毒嘅丁丁。點啊？現場咩環境啊？初步懷疑咧，死者係中毒致死嘅，而兇器咧就係用嚟叮走人嗰個丁丁。咁至於其他嘢就要等驗屍同埋其他發現報告先知啦。OK， 現場正式由重案組 take over。鄭呢 Jason， 立即安排所有同翻丁大賽有關嘅人接受問話。Yes sir。高長生咧？皇上。哇！你做咩啊？人唔似人，鬼唔似鬼，開 party 啊？我諗住晏晝參加比賽㗎嘛。你離晒譜啊！我叫你嚟啊，係查恐嚇信件案啊嘛，無端端咁啊整咗個兇殺案出嚟㗎。哇！好彩出事嗰唔係你事咁咋，如果唔係我點同阿鼎爺交代啊？放心啦，皇上，疑兇我哋已經捉到㗎啦，而家就喺會議室嘅啫。你事咩？你唔好咁傷心啦，我哋一定會盡力幫你查㗎。我真係估唔到會發生啲咁嘅事。邊個發生啲咁嘅事，大家都唔想，你都唔好難過啦。係我紅色紅姐嘅，如果唔係我夠膽叮走嗰個喬德里，死個就唔係紅姐，係我。你咁講係咩意思啊？頭先放食飯嗰陣，我諗住攞翻啲嘢翻 locker，點知收到第二封恐嚇信，於是我唔敢再叮人，我驚會出事，所以第二封恐嚇信可唔可以俾我睇啊？可以。而家仲睇乜鬼嘢信啊？而家最重要啦，立即展開調查。咁啊，于 Sir 你同阿咩都明咧，就同我高 Sir 一齊去問話啦。至於其他人咧，立即同我揾翻阿于 Sir 頭先講過另外嗰個丁丁出嚟。嚇！今日即係要我哋查垃圾？咁咪一邊去問話，一邊揾個丁丁咯。OK，即刻分檔先。除咗呢三個啊，立即換翻套衫啦，着成咁嘅查案，成何體統啊？離晒譜啊 Yes sir。哎呀，sorry sir。你仲唔認？寄恐嚇信嚟根本就係你。我真係冇啊 ，Sir。冇，呢封恐嚇信係我哋喺你錢個碌卡度揾到嘅，仲抵賴？呢封信真係唔關我事㗎，Sir。我過嚟先，唔好意思啊，過嚟。唔該你，將呢一封信嘅內容寫一次出嚟。果然係咁。呢一個已經個已字並唔係自己個己字，睇嚟啲中文程度真係半桶水，連呢一個字都寫錯咗。你知唔知你喺寫呢封恐嚇信嘅時候寫錯呢一個字，同你喺表演嘅時候呢一個對聯上面嘅錯字係一模一樣㗎？
唔單止咁，我哋喺第一封恐嚇信上面揾到一笪少少污漬，經過化驗之後發現係咖喱漬。每一間餐廳嘅咖喱漬都有獨特嘅配方，如果經過化驗之後，我哋可以揾到咖喱上面究竟係用啲咩香料，睇怕都會同你嗰間餐廳所用嘅咖喱香料係一模一樣啩。係，我係的而且確有寫封恐嚇信，但係我寫過一封嘅，嗰封係唔關我事㗎，Sir。咁即係你認自己係殺人兇手啦？我冇殺人啊，Sir，你哋信我啦。你話你冇殺人啊？咁點解你要寫信恐嚇李時謙啊？上次參加隨時一叮嘅時候，個衰人叮我都唔緊要，仲要喺鏡頭面前踩我，人要面樹要皮㗎嘛。我翻到屋企越諗越高氣，咪寫封恐嚇信嚇嚇佢啫嘛。你根本就一直懷恨在心，所以趁住翻叮大賽嗰陣時就乘機殺死李時謙。我真係冇殺人啊，Sir，我淨係一封恐嚇信啫，呢封係唔關我事㗎。兩封恐嚇信。係，原先係有兩個丁丁嘅，不過其中有一個壞壞地，咪攞咗去做後備咯。點解上晝就換咗個後備丁丁咧？啊 ，Sir， 你隻耳都幾靈㗎喎。咁嘅，上晝開廠嗰陣，先發覺用開嗰個丁丁唔見咗，咁趕住要用，咪即刻攞個後備嘅出嚟咯。咁點解壞嘅丁丁嗰一晏晝嗰時俾人攞走咗，換翻個好嘅丁丁喺度咧？我點知啫？我都係聽到話紅姐出咗事，我先知道原來平時用開個丁丁啊擺翻咗喺度。咁你咁大間廠，冇人睇住嘅咩？你估我係實 Q 咩？呢度啲人個個都自出自入㗎啦。我知道你以前同紅姐有啲拗撬㗎喎嚇。你估我傻㗎？我屋企仔細老婆亂啊，殺人要坐監㗎。電視城啊，大把人都唔妥個八婆㗎啦。你要懷疑點解唔懷疑嗰李時謙啫？嗰李時謙啊，淨係受佢氣啊，都受夠啦。案發嗰陣時你喺邊做緊乜嘢？我咪自己喺度練緊嘢咯，我乜嘢都唔知㗎。你親耳聽到，而家你留啊，我手得你啦。佢咧口臭兼甜㗎，如果佢再咁叮佢咧，佢就今日佢温丹明明係喬得你第一個出場，做咩忽然間改咗？呢個驚世陰謀啊 Sir， 家陣拍戲咩？何菲菲嘅外婆突然間腸胃炎入咗醫院，跟住佢話要趕住去探佢，我咪叫佢出場先咯。咁點解後尾又變翻喬得你出場先啦？啊，何菲菲臨出場之前咧，佢件衫無啦啦咧俾人整爛咗喎，咁咪趕唔住出場。不過何菲菲唔知得咁黑仔，個個都冇事，係佢零食多事。我睇呢個衰人剪爛我件衫喎。Sir，我走得未啊？婆婆仲喺醫院㗎。放心啦，醫院話你婆婆手術好順利，佢冇事啦，醒翻添。真嘅咩？就唔該晒啊。咁你記唔記得啊？何菲菲件衫俾人剪爛咗之前，有啲咩人喺度出入過咁啊？嗰日啊，臨時臨急改組通告話要早入廠啊，我咪嗱臨去買個飯盒趕住開工咯。邊度留意到咁多啊？於 Sir、飛東英，你哋過嚟睇下。哦，呢把鉸剪上面有咁多油漬，咁何菲菲件衫上面都應該有呢啲油漬㗎喎。要等詳細化驗過先至可以肯定。不過表面睇嚟係似同類嘅油漬。咁即係話有人專登用一把鉸剪剪爛何菲菲件衫，等佢出唔到場。咁用呢把鉸剪嘅人隻手都應該揩滿咗呢啲油漬㗎噃。呢張抹手紙上面都有類似嘅油漬，佢可能曾經用過嚟抹手都唔定。阿時姐姐真係細心嘅啫，咁細微嘅嘢你都留意到嘅你。我呢個崗位就係要睇到其他人可能會忽略嘅細節。如果唔係，你都唔需要我啦。鄭于 Sir 你一個咪夠咯。抵死嘅口花花。點解我哋要咁鬼少走嚟呢度講？我哋係咪有啲咩陰謀啊？所以話你哋僆傾唔識嘢啦。呢單案明明我哋 DIE 做緊噶嘛，點解又俾重案組嗰邊搶咗去攞彩㗎？話你聽啊，一定會益佢哋嘅。仲有啊，今次我哋兩 team 人鬥緊噶嘛，唔可以再俾重案組破壞我哋嘅比賽。冇錯，我哋要快過佢哋揾到兇手。首先喺呢一單案入邊咧，我發現有幾個疑點，其中一個咧就係何菲菲條裙咧俾人哋剪爛咗，目的就係要確保喬德利係繼續被第一個叮出場。喺呢個時候咧，廠入邊嗰丁丁已經俾人哋換咗一個有毒㗎啦。咁啊，喬德利咧出場嗰時咧，其實咧李時謙好想叮佢，但係因為收到第二封恐嚇信，所以唔敢叮。結果俾徐永雄出咗手，咁啊做咗替死鬼咯。我睇過第二封恐嚇信啦，雖然同第一封恐嚇信嘅錯節都係一樣，但喺第二封恐嚇信裏邊嘅字粒，大部分都係由財經版剪出嚟嘅。
以為上一次嗰封恐嚇信咧，嗰啲字係由風月版剪出嚟嘅噃，條友唔會無啦啦咁留意財經新聞係嘛？所以我懷疑第二封恐嚇信未必係喬德利寄嘅。但係如果唔係佢，仲有邊個會恐嚇李時謙咧？關於紅姐徐永紅嘅被殺案，而家已經交咗俾重案組接手調查。真係冇鬼用，亦都迅速咁又俾重案組班長出晒風頭，搶晒鏡。你話你阿爸、你阿媽似乜嘢啊？嚇，鏡頭都冇得出啦！向大家保證，警方絕對唔會俾兇手逍遙法外㗎。你中意睇波波啊？嗱，十 B， 誒，十 B 啊，話俾叔叔聽，今次邊隊贏啊？嗱，今晚咧就係車路士大戰阿仙奴，車仔贏啊！你話冰青贏啊？嗱 ，BB 唔好玩阿叔喎，贏又冇表情，輸又冇表情，乜都冇晒反應嘅。唔係喎，有贏有輸即係有打和。打和嘛，好。唉，搞成大半日，你一飯都未食啊！頭先啊，爭啲我到暈低添啊！唉，嗰個紅姐真係冇好大鐵㗎，搞到連老婆都冇埋。老婆？我架車啊！重案組往常嚟到話冇位泊車，跟住將全個電視城嘅車拖走晒。今次啊真係俾紅姐累鬼死。真係估到嗰個紅姐人緣真係咁差㗎，人死咗都冇人可憐。我哋就冇人可憐啦，嘢就我哋做晒，彩又重案組攞晒，咁都冇辦法㗎。我哋起初嚟查恐嚇案㗎嘛，點知無端端變咗兇殺案嘅啫嚇？咁我哋仲查唔查落去啊？喂，人都死咗，咁點查？但係我就仲未查出個陰謀喎，咁易放棄？冇錯，單案仲未結束。我相信李時謙收到第二封恐嚇信，唔係喬德利寄出去嘅。你又唔知？好簡單，如果兩封信都係喬德利俾嘅話，點解只係承認第一封，而死後都唔承認第二封？我知，佢一定係以為第日上庭嘅時候會判輕啲，冇可能。只要佢認咗第一封恐嚇信，重案組已經夠晒表面證據，落差重過佢涉嫌謀殺。佢認唔認第二封恐嚇信，根本唔會減低佢殺人嘅嫌疑。我反而覺得第二封信只會造成反效果，令到李時謙唔敢盯佢。唔通兇手嘅真正目標唔係李時謙，係徐永紅？但係紅姐一向喺觀眾嘅心目中都 fairly nice 嘅喎，有邊個觀眾咁憎佢，憎到要殺死佢啊？啊，唔通個兇手唔係啲參賽者，而係幕後知道紅姐真面目嘅人？點講都好啦，我可以肯定，無論台前定係幕後，呢個兇手肯定係有份參與翻丁大賽嘅人。如果唔係，佢邊有機會換到丁丁咧？如果咁講，個範圍收窄咗好多嘅喎。不過我都仲係唔明，個兇手點解可以肯定喺喬德利表演嗰陣，紅姐會忍唔住手叮佢？不過咧，好彩而家電視台咧臨時決定拍一個悼念特輯，所有有關人等都留晒喺度，咁我哋就要慢慢查啦。慢慢查你個頭啊！一個電視節目要錄幾耐啊？咪一晚咁多，錄完啲人都走晒啦，查鬼查嘛？咩話？你要我用閃靈幫你破案？非常時期梗用非常方法㗎啦，美人講得啱㗎，我哋冇咩時間㗎啦。如果要破案，就要快啲揾到線索。你唔驚我出蠱惑？我有咗閃靈之後，自己去揾兇手啊！你同我定啊！我24小時全天候及實你啊！仲有啊，你都想快啲揾到殺死你個偶像嘅兇手㗎？OK， 嗱，之前佢俾咗張親筆簽名相我，你幫我攞出嚟啊！我張相啊！子朗，知你做乜嘢啊？子朗啊！咩事？你醒咗醒啦咩？哇！子朗，點解你突然間暈咗嘅？可能我攰得滯啩。係啊，佢有個怪病㗎，成日無啦啦會暈㗎喎，暈親暈到啲靚女嗰度㗎。我閃靈嗰副作用真係越嚟越嚴重啊！每次醒翻之後咧，我手呢度啊都係奄啄咁痛㗎。咁你以後咪閃少啲咯，因住撞親啲重要部位嗰時啊，我真係唔知你啦。唔好啦啩，我仲想追多個女喎。咁你頭先閃靈閃咗啲咩出嚟啊？冇諗住收收埋埋自己破案啊？
我正話閃靈嗰陣，我閃到有兩隻蝴蝶飛下飛下，唔知係咩意思咧？喂，頭先嗰個私家廚神曾玉娟咧，佢頭頂上面咪紮咗隻好大嘅蝴蝶咯。仲有啊，嗰道具佬道區咧，手瓜上面都有一隻蝴蝶紋身㗎。講起上嚟，嗰個何菲菲表演飛筷子嗰陣，都剪咗好多紙蝴蝶出嚟嘅噃。唔止啊，嗰個歌文章咪喺度表演魔術喺度唱歌嘅，佢唱嗰首咪鴛鴦蝴蝶夢咯。喬德利嗰間印度餐廳嘅名叫巴比龍，法文嘅意思都係蝴蝶咁解喎。咁即係點啊？個個都有嫌疑，邊個先至係兇手啫？紅姐人真係好好㗎，佢聽到婆婆盲腸炎入咗醫院，佢就勸我下次先再比賽，快啲去醫院探婆婆。紅姐係我偶像嚟㗎，佢好有心提攜萬般，對我哋就連一啲價值都冇㗎。我覺得今次紅姐嘅死，對電視台同埋所有嘅電視觀眾嚟講，係一個非常之大嘅損失啊！紅姐出咗名態度認真，就算係一件好少嘅道具，如果發現咗出錯，佢都會不厭其煩咁去提點我哋。呢咁有黑嘅藝人，而家越嚟越少。相信大家都聽到啦，所有認識紅姐嘅人都知紅姐係一個天大嘅好人。我相信紅姐喺我哋心目中永遠都係我哋偶像嚟嘅。OK， cut 咗，搞掂。喂，我冇利是咧。我仲以為你會爆晒個八婆啲衰嘢出嚟添。我睇錢份上啫，你知唔知啊？我諗幾耐啊，先作到少少嘢出嚟讚個八婆。哇，咁辛苦晒你啦。慢慢嗌。睇嚟紅姐嘅牙齒印比我想象中仲多。我仲記得我入行第一首派台歌 Butterfly， 請到紅姐做我嘅女主角。係啊，佢一咁樣，估唔到佢都同蝴蝶有關。我諗你都唔使太傷心嘅。我諗你當埋聽到呢首 Butterfly， 都會諗起紅姐佢。于 Sir， 你哋都喺度嘅？你哋做咩？我幫 Pat Pat 攞 Leo 嘅簽名。電視機旁邊嘅朋友，好似我咁，永遠都記住佢。OK，cut 咗。阿 Leo 啊，唔該晒你啊，請呢邊啊。小心啊，小心啊。Leo 啊，可唔可以幫我簽個名啊？哦，好啊。係咧，紅姐忽然間死咗，咁你同佢拍嗰套劇點殺科啊？我同姐冇拍劇喎。唔係啊，上次對稿室明明聽到你哋對稿㗎，你哋唔係扮情侶咩？冇啲咁嘅事，你唔好亂講嘢。喂，你未簽名喎。我諗大家都唔使再兜圈啊！我哋今次約 Leo 嚟見面，係想清楚了解究竟你同徐永雄之間有咩關係？你咪同佢發展緊地下情？絕對唔可以咁嘅事啊！我同佢點會有關係啫？但係有人見到你兩個匿埋喺對稿室嗰度偷情，有講有笑，表現得好親密喎。點會咧？係人都知道 Leo 不嬲都冇女朋友噶啦。如果你真係同紅姐一齊，莫講話我唔會唔知道，啲狗仔隊都唔會放過佢哋啦。或者佢根本唔想你知，驚公司反對。你最好講清楚，你同紅姐究竟咩關係啊？你哋唔係懷疑我殺死咗紅姐啊？係定唔係？我哋自己會調查。如果你再唔合作嘅話，我哋可以帶你翻去 DIE 嗰度飲咖啡嘅喎。咁點得㗎？萬一俾啲狗仔隊知道，又會亂咁寫嘢㗎啦。子朗啊，我知道想盡快破案，但我可以保證呢度同呢件事真係無關㗎。如果呢件事真係同佢無關嘅，你不如將個真相講出嚟，隱瞞事實對大家都冇用。刻意隱瞞真相等於知情不報，我哋有權控告你妨礙司法公正，好大罪㗎。不如你行開一陣，等我問啦。點解啊？咁你都想快啲攞到料啊？你問爆佢啊！好啦，講個事實出嚟。係，佢哋兩個喺埋一齊咧，已經一段時間㗎。但我一直都唔贊成。但點解你講極都唔聽啊？好啦，搞出去大頭佛啦 ！Sorry 啊，May 姐，我真係冇殺到人啊！我頭先一直都唔想講，我都係為 Leo 着想嘅。我唔想因為呢件事影響到佢嘅前途同埋形象啊！咁喺案發嘅時候，你哋去咗邊？做過啲咩？當時 Leo 拍緊 MV， 我都在場嘅，仲有成班 crew 可以作證㗎。子朗啊，你當埋個人情俾我啊，冇公開 Leo 同紅姐嘅關係啊，好唔好啊？放心啦，紅姐嘅死同佢係冇關係嘅話，呢件事絕對唔會公開。
查案定睇戲啊？揾線索啊，掛住笑。哇！你睇咩點樣？做咩識得成堆貨藥咁嘅？啊！以我經驗咧，一個女人啊咁好咧，一定係有男人嘅。就係呢。點啊？有冇發現到啲咩料啊？誒咩料啊？搞掂你女人先啦。咩事啫？咁快翻嘅，唔傾耐啲，送埋你翻屋企食埋宵夜都得㗎。你講咗去邊啫？我都係為公事啫嘛，咪嚇埋啲咁嘅乾燥啦。原來呢度同嗰個紅姐啊，真係搞緊地下情啊！哇！如果呢單有敗料嘅話，可以做新聞頭條嘅喎。喂，千祈唔好揚出去啊！我應承咗當事人嘅經理人，呢件事要保密㗎。啊，真係估唔到啊！Leo 真係會同阿紅姐啊！喂，既然阿 Leo 同佢喺埋一齊，會唔會 Leo 就係兇手咧？呢單嘢會唔會係情殺案啊？當事人個經理人話 Leo 喺廠入邊一直拍緊 MV 喎。你個初係 Leo 經理人，梗係咁講啦。咪即係又係冇料到？不過始終唔明白點解兇手可以咁肯定，當喬德里個小提琴拉到走音嗰陣，徐永雄就會親自出手叮佢。佢拉得咁鬼差，俾我都叮佢啦。咁但係喬德你彩排嗰陣時都拉得幾好啊，都唔知點解出場嗰陣時個小提琴會走晒音。會唔會係個陰謀咧？人特登整壞佢個琴，專登唔俾佢贏嘅。好心你又唔好睇咁多 X file 啦，睇到成個腦都係陰謀。哇！小鳳姐你嘅造型真係好鬼掂㗎，全靠我借俾你嗰兩個檸檬啫。你仲好講喎，臨出場先話肚痛，搞到我頂硬上黐埋鬚啊我。咩都咩你反串都幾靚仔啊！如果我係導演嘅話咧，實揾你反串做祝英台啊！哇！佢頭先着嗰套衫真係好有質感喎，完全突顯晒佢身材啊！乜你唔係要揾紅姐同梁祝嘅關係嘅咩？點就喺手足去搲料，自己喺度 hea？嗱，咁你就錯啦！喺電視城裏邊最多嘅就係人，收到最多料嘅亦都係人。嗱，我哋問你，有邊一種人同最多嘅人合作過，又收到最多嘅八卦資料嘅咧？鬼知咩？我話你知，就係呢一班臨時演員。未走啊！未走！傻㗎你真係！喂，咩啊？緊我啊！我一放低你就將拎走去啊！你咧執翻嚟㗎咋？我喺洗手盤執㗎，地上執到寶。問你攞咁多傻佬？嗰個咪李時謙嘅吉祥物公仔嚟。警察爭咩喺度？拆裝啊！喂，Madam，你唔好亂咁噏啊！我見喺地下冇人，我拎起。啊，係啊，佢偷㗎，你拉佢，你拉佢啊！唔係啊，Madam，我都係執翻嚟㗎咋。又話係吉祥物，點會亂咁掉喺地咧？入到廠咧，周身唔聚財咁，原來立咗佢喺度。喂，你兩個知唔知道實為不報係犯法㗎？快啲執翻起佢，俾我物歸原主。喂，咪走住啊！你哋知唔知道徐永雄入咗行咁多年，有冇唱過梁祝或者做過梁祝啊？唔知喎，Madam，我臨時演員嚟㗎咋，邊度知咁多嘢啫？黑超哥哥，我認得你啦！你咪喺8集長劇裏邊炒窿股票跳樓死嗰個？喂，唔係話你咁都認到我？我梗係認得你啦！你演出非常精湛，你嗰種迷惘嘅眼神，完全體會到現今社會人與人之間嘅疏離。我都認得你，你喺嗰套《唐伯虎特秋香》裏邊飾演嫖客㗎嘛？你嗰種戰戰兢兢嘅演出，完全反映出一條雞蟲將要被雞啄嘅心態。我真係咁嘅？我幾時都話臨時演員係最重要嘅。你哋嘅演技咧同埋重要性，真係隨時拍得住電視台嘅哥仔同埋姐仔。嗱，試問一套電視劇集冇咗你哋呢一班臨時演員，又點會拍得咁有質感？咁梗係啦！咁咪為咗百零蚊嚟撈咩？係啊！我哋啊點都係從事演藝事業啊嘛，係咪？係啊！嗱，咁話時話啦，你哋做咗咁多年，唔多唔少都會同啲大明星合作過㗎。梗係啦，梗係啦！即係今日死咗個紅姐啫嘛，我睇住佢入行嘅，
佢嗰時參加過咩18區天生我材比賽啊！乜個紅姐有參加過啲咁嘅比賽嘅咩？誒，嗰個分區初賽嚟嘅啫嘛，你梗係唔知啦。你唔信啊？我有相啊！睇下嗱，企喺我隔離嗰個咪紅姐咯。嗰時佢10零歲㗎咋，邊係咁省鏡啊？去表演拉小提琴啊，拉到湯雞咁嘅聲，結果俾人叮咗咯，喊住落台走㗎。拉小提琴？你記唔記得當時拉嗰首係咩歌啊？歌名就唔記得㗎啦，不過都幾熟下㗎。係咪呢首啊？哇！終於收到信號啦！啲信號好勁，爆晒燈啊！喂，呢個係紅姐，唔似樣嘅。呢張相係紅姐讀中學嗰時學生相啊，係個中學網站 download，冇花冇假。哇！成90%相似度，咁即係話呢張相裏邊拎住小提琴呢個姐姐就係紅姐嚟㗎啦。詹士邦，同我放大張團體相，中間有啲嘢我想睇清楚。我冇睇錯啊，就係佢啊！點解佢會喺張相裏邊嘅？喂，Icy 姐姐。唔該。Icy 打電話嚟，佢話發現報告出咗，佢話兇手百密一疏，留低咗一樣好致命嘅證據。咁兇手係邊個啊？個兇手係邊個冇用嘅，最緊要我哋要令佢當場斷正。于 Sir， 不如咧，你靜雞雞話俾我哋聽咧，究竟邊個先至係兇手啊？啲人玩得似性嘅話，我一早知道兇手係邊個啦。今次呢個兇手啊，真係擔到你估都估唔到啊！話時話啦，重案組唔係捉喬德利嘅咩？佢唔係兇手咩？咁又未必。根據我哋嘅分析，兇手要符合幾個條件先至可以實行到佢嘅殺人計劃。邊幾個條件咁巴閉呢？嗱，大家都知道啦，兇手趁住放飯嘅時候，將嗰個冇毒嘅頂頂換咗一個有毒嘅丁丁。只不過咁喎，謙哥同埋紅姐都會有機會掂到嗰個有毒嘅丁丁。咁兇手有咩辦法可以確保佢要殺嘅人掂嗰個丁丁先呢？所以個兇手咪俾第二封恐嚇信謙哥，但係謙哥唔敢亂咁叮人咯。但係嚇到阿謙哥唔敢叮啫，但係點擔保紅姐一定會叮咧？所以第二個條件就係兇手好了解紅姐嘅死源，就係嗰一個拉到走音嘅小提琴。我哋查到紅姐喺佢中學時代曾經參加過18區嘅天生我材比賽，當時佢拉小提琴拉到好似湯雞咁嘅聲，結果俾評判彈到7彩。呢件事對於紅姐嚟講係佢人生嘅一大恥辱。我明啦，所以咧，紅姐聽到喬德利嘅小提琴拉到走晒音，就算謙哥佢咧唔叮走佢，紅姐自己都會叮走喬德利啦。啱唔啱啊，于 Sir？ 好嘢，好。冇錯，呢一個兇手絕對係了解紅姐呢一段歷史嘅人。咁于 Sir， 第3個條件係咩咧？兇手整到喬德利嗰個小提琴走音，本嚟可以順利進行佢嘅殺人計劃，點知事情忽然間有個變數。菲菲個婆婆因為盲腸炎入咗醫院，所以佢要求同喬德利對調，提早出場表演。嗱，如果菲菲出場先咧，咁啊兇手就唔可以確保阿紅姐會叮佢走啦。於是乎佢就剪爛阿菲菲件衫，等阿菲菲出唔到場。根據鑑證科嘅化驗結果，菲菲件衫係俾服裝間入邊一把鉸剪剪爛，而嗰把鉸剪係黐咗油漬。咁菲菲件衫亦都揩咗啲油漬。鑑證科亦都喺服裝間嘅垃圾桶入面揾到啲抹手紙，上面都有相同嘅油漬。由於3個地方嘅油漬濃度同成分都係一樣，所以足以證明係同一時間揩到嘅。如果我冇估錯，當時嘅情況應該係咁嘅。當時由於紅姐忽然之間要提早開廠，搞到全世界一片混亂，兇手就趁住呢個時候嚟到服裝間啦。兇手趁住服裝間啲人忙到7彩，隨手拎起把鉸剪剪爛菲菲件衫。點知把鉸剪上面有油漬，搞到兇手成手都係油，佢抹都抹唔切。兇手俾啲油漬揩到隻手已經好唔好彩，但係更加唔好彩嘅就竟然用呢一張紙巾去抹佢手上面嘅油漬，結果張紙巾就留低咗佢自己嘅 DNA 啦。但係咁樣都唔可以證明殺紅姐係兇手，同剪爛菲菲件衫嘅係同一個人喎。謙哥，你講得好有道理，所以講到尾咧，最重要就係要揾到呢一個俾兇手換走咗嗰個冇毒嘅丁丁。只要揾到呢一個人，捉佢驗 DNA。
如果證明佢嘅 DNA 同呢一張紙巾上面嘅 DNA 係完全吻合嘅話，如果亦都證明咗剪爛菲菲件衫同換走丁丁嘅人係同一個人嘅話，咁就可以100%肯定呢一個就係殺死紅姐嘅兇手嚟啦。謙哥仔，收工唔返屋企攤頭啊！咁夜嚟到拖車場，你好急住要用車咩？我有個壞習慣，啲人唔揸車咧，周身唔聚財嘅，所以咪最多把車咯。誒，我哋以為紅姐好戲啫，原來你仲好戲，臨危不亂，處變不驚，好識得執生喎。阿 Madam，你講咩我唔係好明喎。你唔使扮嘢啦，落毒殺死紅姐兇手就係你。我係受害人，我係收恐嚇信嗰個啊，我點會係兇手啊？謙哥仔，唔知你仲記唔記得兇手要成功毒死紅姐嗰3個條件？我記得，咁咪點啊？第一個條件，兇手寄恐嚇信俾你，等你唔敢叮走喬德里。但係除咗你之外，有邊個可以 copy 第二封嘅恐嚇信，同第一封嘅一模一樣？有邊個可以100%保證你唔會去撳嗰個有毒嘅丁丁？或者個兇手想殺我，或者想殺紅姐，或者求其殺一個都唔定咧？咁第二個條件你點解釋啊？相入面呢個人你認得啦？你唔會連自己都唔認得係嘛？我哋喺報館嘅資料室度揾到一張參賽名單，18區天生我材比賽助理編導李時謙。哦，原來你係由幕後轉做幕前嘅喎。你係呢個比賽嘅助理編導，所以你知道紅姐死穴就係走音嘅小提琴。冇錯，我係做過呢個節目，但已經係上世紀嘅事啦。至於紅姐有冇參加啲比賽，我就唔係好記得啦。至於我 DNA， 你係警方冇權強制攞去調查㗎嗬。我諗我走得啦。邊個話冇證據？證據就喺你架車入邊。你記唔記得今晚晏晝放食飯，我哋喺電視台門口見到你？謙哥啊，你會出去咩？點解唔通知聲啊？我留咗隻吉祥物啊！你當時話攞翻呢隻吉祥物公仔，既然係吉祥物，點解亂咁抌啊？你並唔係要攞翻個公仔，你係擺啲嘢上車就真。密碼係000哦，噔噔噔。真係咩都揾唔到喎！我諗我真係可以走得啦嚇。由佢上車到落車得嗰陣間，邊有時間俾佢毀滅個丁丁咧？咪行住，爭啲俾你過到關。我知道個丁丁收埋喺邊。我可以推你到你點樣去實行你嘅殺人計劃，但係有樣嘢我點都冇辦法推你嘅。點解你要毒死紅姐？你可以紅到今日啊，全靠佢咋？你忘恩負義啊！我忘恩負義？你兩個咩都唔知啊！真啊！你知唔知阿紅係邊個啊？佢係我老婆啊！喺10幾年前，我係當時18區天生我材嘅 PA。喺一次初賽入面，我遇到榮紅。嗰時佢因為太緊張，所以表現失準，仲俾啲評判彈到一文不值。結果佢係咁喊，喊到我心都軟埋。由嗰時開始，我同榮紅開始來往。當時嘅榮紅好天真，好純，佢一直冇放棄過晉身演藝界嘅夢想。嗰陣時我哋好夾，我哋講演戲，講理想，講人生，最後更加決定共度一生。之後榮紅開始發展佢嘅演藝事業，我亦由幕後轉做幕前。榮紅逐漸受人賞識，為咗方便佢，我哋將節嗰陣時保密。我雖然唔係好想，但係最後都尊重佢嘅決定。點知道我點都估唔到，榮紅為咗上位，竟然不擇手段，甚至犧牲色相。榮紅話佢為咗我先至會咁做，仲話監製應承咗開個節目俾佢，仲搵埋我做拍檔主持。呢個節目就係隨時一叮。後來榮紅仲要求我喺個節目入面做到有幾衰格得幾衰格，嚟突出佢嘅高貴大方。雖然做下巴，
但係為咗永紅，我真係一啲都唔介意。點知佢對我越嚟越冷淡，甚至根本唔理我係死活。佢口聲聲係為咗事業，其實佢根本就睇唔起我。佢唔同我一齊，佢都唔會俾佢同其他人一齊。唯一解決方法就係要佢永遠消失。而家多得阿 Sir 同 Madam 全靠呢個證明我冇殺過人，我以後都唔會夠膽寄封信俾人。你識得咁諗就好啦。希望個觀念在你唔係有惡意，可以判輕啲啦。Hi， 高 Sir。爺爺，乜你兩個仲喺度嘅咩？唔係想等我表揚你哋係嘛？不過咁，今次你哋 DIE 嘅表現的確唔錯嘅。其實我一早估到佢就係兇手㗎啦。根據統計，但凡自己主動走去報案嘅，有50% 本身就係兇手。又一次證明我估計係冇錯誤㗎咯。條女Jason，我的佢走。Yes sir。Excuse me。小姐 Jason， 可唔可以俾我同阿謙哥講兩句啊 ？Thank you。嗱，呢一張相對你嚟講咧，可能有啲篤眼篤鼻，不過我諗都應該有少少紀念價值啩。明明心愛一個人，點解可以捨得殺咗佢都有？佢唔捨得㗎。紅姐死嘅時候，佢望住紅姐傷心嗰個樣，簡直眼淚就喺心裏流。嗰個人嘅妒忌心咧，真係好得人驚啊！可以令人迷失本性嘅。係啊，所以你唔好成日嚇埋啲咁嘅乾草啊！咁啊要睇你啦，有時女人嘅妒忌心仲勁過男人啊！你因住我另外都殺死你啊！我話救命啊 Sir， 阿 Sir 救我啊！做乜嘢？我想睇下個結局係點咯。係你而家係查案大忌，知唔知啊？查案咧要循序漸進，慢慢推理先得噶嘛。咁快睇個結局嘅？真係攞到林家熙嘅簽名。真嘅？但係點樣甩色㗎？啲文被乾脱。咁即係個簽名係假㗎啦。咁你唔可以話佢係假喎！我喺網上面揾咗幾十個林家熙簽名嘅 sample， 經過綜合嘅比對，先可以整到呢個連林家熙都簽唔翻嘅簽名咋。哎呀，你啲幾嘢又幾使得喎！喂，揾你啲幾嘢發明咧，去賺啲外快，去幫下我哋嘅親自助午餐咧。喂，但係咧個案情明明係我哋呢一 team 人破嘅喎，唔係應該你哋請咩？唔係，如果唔係我，點會識破到紅姐嘅奸情？你哋唔好唔記得啊！你哋仲有個隊員叫高材生，佢搞錯咗喬德里係殺人兇手，仲開埋記者招待會，咁咪扣晒分啦！咪就係咯，反而我哋嘅小鳳姐同埋 Madam Ming 嘅落力演出咧，就令到你哋嘅朗哥諗起梁祝呢個破案關鍵，你哋冇得唔認㗎噃。係喎，話時話，于 Sir 點解你會諗到梁祝係破案嘅關鍵咧？呢個秘密嚟嘅。秘密？其實我今次跳舞跳得咁好睇咧，就全靠咩這名私人芭蕾舞錄影帶我睇，所以今次破到案咧，原來大家都有功勞嘅，就不如當打和。唔得，咁餐前嗰餐邊個搶喎？我今朝收咗電視台嚟一封信啊，話我同咩德英做咗隨時翻丁王，嗰個有一筆獎金噶嘛，不如攞出嚟大家食咗佢。既然小鳳姐都咁講，我唔會反對嘅。好嘢，多謝小鳳姐。啊，小鳳姐過嚟。咩啊？你跳舞帶還咗未？哦，啱諗住還。唔好還住，借俾我，借俾我，借俾我。哇！劈着芭蕾舞裙一地。哇！唔該。咩啊？5歲幼稚園畢業禮？你開心啦，今次分唔到勝負，唔使翻屋企做湊仔工啦。分唔到勝負事少啊！你唔好唔記得，今日就係羅 Sir 所講嘅 deadline， 我哋要將 BB 湊翻屋企啊！于志朗、凌晶晶，你兩個好大膽啊！誒，知道啦，羅 Sir， 聽日我哋唔會湊 BB 翻嚟㗎。寫埋啲咁嘅信，仲喺度扮冇嘢。投訴家庭崗位歧視，為咗留低個 BB， 竟然寫匿名信去投訴我。喂，你寫㗎？冇喎，你係邊個寫㗎？冇，一個二個唔認啊嘛。得，今次係當你奸計得逞，個 BB 暫時可以留低，直到我查出邊個做醫院仔為止。冇啫，冇啫，哎呀，開心得你個樣啊！照自己有得留低咧。如果唔係叔叔啊，唔捨得你呢個運財童子，諗條絕世好橋，寫封信去投訴自己啊！你邊有得留低啊，衰鬼！哎
哎呀，做咩啊？點解隻手仔咁凍凍㗎？嗰兩個衰嘢點做人父母㗎？點學似阿叔叔咁對你咁好咧？嗱，傻 B， 你知道叔叔對你好，都好應該報答下我啦啩？上次呢，你叫我買鑊，我買得少得滯，冇乜肉食喎。嗱，傻 B， 話俾叔叔聽，邊個係首名入購咧？部長唔該，係我哋得5位啫，唔該你收埋其他嗰啲佢啊。咦，我哋邊個唔嚟啊？于 Sir 咯，話約咗朋友喎。喂，班弟弟就到咯喎，等埋佢哋先啊，點心啦好嘛？睇咩啊你？睇到咁入神？呢本啦，《希與初的交換日記》。本書咧係于 Sir 送俾我嘅，佢話咧係 May 姐俾佢嘅，而且最緊要嘅咧就係噔噔噔噔有 Leo 嘅簽名啊！估唔到咧，于 Sir 真係識得 May 姐㗎。其實咧我都好崇拜 May 姐㗎，佢人又靚啦，又高貴啦，做嘢又叻啦，仲叻過晒啲男人添啊！斟茶啦，仲講？喂，我唔係講緊你喎，唔使咁眼淺喎。唔係啊，我係見到 Leo 咧寫佢嘅初戀，我覺得好感動咋。有幾感動？我有一個初戀男友，暫且叫做 CL。佢一個好怕醜嘅男仔。記得嗰陣，我哋日日都一齊放學嘅。我哋雖然冇拖過手，不過有時行得太埋，兩隻手都唔覺意掂到 ，CL 會即時彈開，仲會面都紅晒添。終於有一次，我趁住過馬路嗰陣，我忍唔住捉住隻手。由嗰日起，我兩隻手就冇分開過啦。每次佢送我翻到屋企樓下，講完拜拜就走。終於有一次，我忍唔住拉住佢，錫咗佢一啖。死人於子郎，夠膽呃我！學生妹，發生咩事啊？點解唔拉我？喂，我係大口英啊！請問你兩位啊？唔好阻住我！於子郎，你都算對得我住啦！晶晶，不必理解說古怪的暗號，只因我一對天眼始終太老，心思精細總有分數。多苦惱冤案總可得到，攀山跳海我都永不卻步，只需要根據感覺他的引導，機警的我總有一套，問誰賣力實力我認最好。無構思我分析圈中哪個可疑，然而縱使身體此刻透支，來望我知穿梭空間太過樂意。讓你知，我話是追根究底，一心偵緝到底，絕對機警偵探出位，憑我事實上唯有絕藝，追根究底，始終偵緝到底，撞破艱險的計中計，憑我解開紫荊的這個謎。